又到爆料討論時間嘅錄音啦。今集呢，就今次係講嗰個神魔嚇，咁我相信好多網友都好期待噶啦。咁但係又唔好過分期待喎。我只係講古仔嘅咋嚇。咁我只係講呢個古仔，咁係啲隱修士啊、高僧啊、長老們啊，同我都即係聽過啦、見過呢個古仔啦，就咁樣講。咁喺大家都知道，即係今天嘅天文學家都發現咗宇宙係大爆炸產生嘅。起碼目前先係咁講啦，但係咁講真喎。咁宇宙大爆炸距離而今大概130幾億年啦嚇。咁喺宇宙大爆炸，即係宇宙誕生嗰一刻開始，神就出現咗啦嚇。咁佢就係開始啊嘛，因為佢就係開始，所以出現咗噶啦。咁神到依家已經130幾億歲嘅，佢係永生嘅。喺宇宙誕生嗰一刻開始，神就出現咗嚇。之後神就喺宇宙嗰度訂立咗一啲法則啊，一啲宇宙運行嘅規則嘅法則嚇。即係聖經講嘅律法啦，所謂咁訂立咗啲規則，呢啲法則。例如就係恆星係點樣產生嘅啦嚇。佢係恆星係要燃燒啲氫原子核聚變燃燒氫原子，燒完就燒氦燒氦原子，燒完氦之後好似我哋太陽就會變成一個白星。如果大啲嘅太陽就變成中子星，再大啲嘅就變成黑洞，同埋呢啲咁樣嘅法則，亦都有規定咗行星嗰啲行星同衛星圍繞住即係自己嘅行星或者圍繞住太陽就圍繞住行星啦去公轉呢啲咁樣嘅規則。啲行星嘅組成嗰個方式大家即係留意天文嘅都已經知道係點樣組成一個行星噶啦。啲星係點樣產生啊？銀河系點嚟啊？咁樣有超星系團啦有超星有啲即係星團啦頭先我講超星系團啦咁樣係點樣產生？宇宙係點樣去演化落去呢啲法則神已經定立好晒。咁當然佢喺啲即係星系嘅宜居帶裏邊啲行星咧，佢就會佢想創造生命啊嘛，佢就會跟住佢個樣喺嗰啲星嗰啲即係宜居帶嘅行星喺佢上面就跟住照住佢自己嘅肖像就做咗啲好多個亞當夏娃出嚟嘅唔同嘅行星有唔同嘅有佢自己嘅亞當夏娃嘅。但係要管理要打理要管理呢個星即係呢個宇宙同埋唔同空間嘅宇宙，即係唔同次元嘅宇宙唔同次元嘅宇宙3次元啦4次元5次元啦咁樣。神要好多幫手，咁咧佢就做咗好多天使出嚟。留意天使咧係由火而生嘅佢就係用神利用火就製造咗好多，即係創造咗好多天使。數以萬計或者數以千萬計定係億萬計我都唔知總之就好多啦，數量大得好犀利好犀利。就有分別喺唔同即係空間嘅宇宙唔同次元嘅宇宙，就喺度即係維持宇宙嘅秩序看守住嗰啲空間嘅各自唔同空間嘅宇宙，同埋同埋天堂嘅入口即係之類。就總之就相安無事嘅但留意神佢創造咗個宇宙，即係佢同宇宙一齊誕生呢個話宇宙佢喺宇宙裏邊佢訂立咗啲法則，佢唔改得噶。咁變成佢都唔可以即係佢只可以周圍去睇，但係就唔可以周圍去管因為佢定咗個法則，佢自己唔可以破壞。咁就佢要教化啲人類，啲
亞當夏娃嘅後代，咁點啊？咁佢就由佢就分裂咗一個佢嘅，即係喺佢身體上用係神自己嘅，分裂咗一個我哋叫做聖子嘅，即係佢個仔咁出嚟，咁我哋叫佢做耶穌咁自此咧就即係嗰啲天使們咧就有留意啦，咁有大天使有好多天使，咁就好唔妥呢個耶穌大概有1/3嘅天使咧就唔妥耶穌，咁就帶住即係大天使帶住其餘1/3嘅天使係走咗嘅。咁留意大天使最大嗰個係神創造天使嘅第一個天使，咁神就花咗啲心機就做到好靚嘅，咁做到大天使好 beautiful 好靚好美麗，而且大天使咧就代表光咁解，代表光明。咁神要喺邊度有光大天使就喺嗰度點燈咁就整個太陽出嚟噶啦，咁就有光嘅咁神要有光，大天使就幫佢發光。留意啦咁天使有管光明，有管水嘅，有管土地，有管其他嘢啦，即係咁嘅講法。咁大天使呢個就係管理光明嘅。咁佢就即係好唔妥耶穌啦，即係唔妥阿神嗰個仔啦。即係點解要向神嗰個仔跪拜咧？要聽命於佢咧？因為佢覺得佢自己係由神所創造，同埋佢有 power， 佢覺得自己有能力即係佢個能力好強大。即係佢覺得自己有等同神嘅能力神嘅力量，咁佢覺得自己有。總之就勁啦咁就所以佢唔妥，即係唔服耶穌，又唔願意跟隨耶穌。所以咧佢帶咗大概1/3嘅天使咧就離開咗就唔再遵從神嘅旨意去做事，就去憑佢自己佢嘅想法去做當然啦。期間呢啲即係離開咗神嘅叛逆天使咧叫做我哋就稱之為魔鬼撒旦，就咁樣啦。期間即係離開咗之後咧呢1/3嘅天使咧叛逆天使就同神原有嘅天使咧就打咗幾場大仗嘅。大概3場咯，我記得好似係3場大仗次次都打贏嘅。神嗰邊嗰啲天使包括耶穌都打輸嘅。咁最後咧打第4場嘅時候咧神終於出手啦就導致到呢班叛逆天使係輸咗嘅。神就將呢批叛逆天使咧就放逐喺永恆嘅火度咧去燒佢哋嘅，去燒佢哋嘅。但好可惜留意天使係由火而生，叛逆天使都係由火而生嘅，所以佢哋唔怕火。神將佢哋掟落去啲永恆嘅火焰裏邊我哋叫做地獄啦，去燒佢嘅時候，佢哋完全唔怕佢完全對佢哋嚟講係冇傷害。留意咯，咩叫永恆嘅火咧太陽啲火好似我哋地球，即係我哋嘅太陽系嘅太陽都係大概50億年壽命啫嘛再大啲嗰啲可能係長少少可能係60億70億咁樣都講係幾廿億年嘅一年。總之地球嘅地心嘅熱嘅熱量都係只係維持得幾十億年嘅啫，又係咁。呢啲唔係永恆喎，呢啲係有時限嘅，幾十億年嘅。大家仲記得頭先開頭我講宇宙大爆炸，宇宙一開始就爆出嚟嗰下，其實嗰係火嚟嘅嗰係永恆嘅火，不停向外膨脹緊嘅，到今天都係膨脹緊。嗰個火喺邊度？就係宇宙嘅邊緣。如果大家仲記得我以前講過，我去過宇宙嘅邊緣我見過地獄嘅話，好簡單，嗰個到而家嘅宇宙嘅邊緣就係嗰個永恆嘅火啦。神就喺度 BBQ 嗰班叛逆天使我哋叫魔鬼撒旦。當然佢哋唔服氣啦，亦唔忿氣啦。自此神所做嘅創造嘅人佢哋就去破壞，佢哋就去引誘去散播同神 opposite 嘅信念嘅做法
神宣揚愛心佢就啲魔鬼撒旦就去宣揚仇恨如是者神，所以呢個宇宙而家就變成即係亦有正亦有邪，又好得意喎。呢啲只係 apply to 神所創造嘅，即係照佢肖像照神嘅肖像所創造嘅人啫喎。咁嗰啲亞當夏娃嗰啲啫喎。神要魚有魚有動物嗰啲影響唔到嘅喎，因為佢哋有靈但係冇性啊嘛。但人咧就有靈有性啊嘛，所以先至受到魔鬼嘅誘惑，受到魔鬼嘅引誘同埋即係誤導神即係所創造嘅人用泥公仔初出嚟人留意啦神吹一啖氣，咁嗰個泥公仔就企起身噶啦，就曉行曉走噶啦，做第一代嘅人類啦。佢哋好得意，呢啲第一代人類魔鬼就引誘佢哋啦就鼓勵引誘鼓勵佢哋就出賣佢哋嘅靈魂同魔鬼做交易。留意啦，嗰啲即係出賣咗靈魂嘅人啦到佢哋即係死咗好怎樣都好，神唔要嘅就劈佢哋一樣落去嗰啲永恆嘅火焰嗰度去燒佢嘅。留意啦，魔鬼呢啲即係靈魂咧，因為佢唔係由火而生所以佢怕火嘅。魔鬼咧就唔會將佢哋擺喺火裏邊燒嘅喎，係擺喺火上面烘佢嘅啫，仲唔係真係燒佢嘅。因為呢啲靈魂落去火度一燒就冇噶啦就即係煙即係叫煙消雲散所謂因為嗰啖氣嚟啫嘛，嗰啖氣一遇火燒佢就會化開噶啦，冇咗嘅。魔鬼係需要呢啲靈魂嘅，佢唔係要嚟做糧食喎，魔鬼唔使食嘢嘅喎佢哋唔需要食嘅喎。呢啲就係魔鬼要呢啲靈魂做乜嘢做魔兵做啲即係魔界地獄嘅士兵。目的就係希望組織一隊龐大嘅魔兵去攻打即係天堂同天使們嘅神兵做神嘅神兵去打過，就係咁樣。好啦，由於大天使已經拒絕唔肯再為神去點燈，因為佢走咗啦嘛，佢離開咗神啦。所以現今嘅宇宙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睇新聞都有講噶啦，早排都有講噶啦，就係話大概幾十億年前嘅宇宙，80億年前嘅宇宙到而家嘅宇宙咧。80億年前嘅宇宙係摩係多啲嘅，係摩嗰啲太陽多好多行星嘅，多好多太陽嘅。80億年後嘅今天嘅現今嘅宇宙咧係少咗好多太陽熄咗之後冇再點燈嘅。即係繼續運行緊宇宙嘅神定落嘅法則靠呢個就即係超新星爆炸剩落嚟嘅殘骸同埋其餘嘅宇宙嘅塵埃聚積，重新再form一個新嘅太陽。但呢啲咁樣嘅形成嘅太陽咧，只會數量越嚟越少。估計啦，啲天文學家就估計大概喺即係幾千億年之後咧宇宙係唔會再有太陽噶啦，就一片黑暗噶啦。留意神講過噶佢係開始亦係終結。到最後宇宙冇晒陽光，冇晒光芒，咁就係嗰啲魔鬼撒旦同天使嘅天堂嘅神兵作最後一次大戰噶啦。呢個就係宇宙最後一場大戰。我留意同我之前講嘅宇宙大迫場冇關係嘅。呢啲我今日講神魔講古仔嘅咋你冇將啲大迫場拍落去唔係兩樣嘢嚟嘅，冇關係。咁好咯，即係神即係創造咗好多人啦，好多即係我哋叫外星人添神用佢嘅跟佢嘅肖像做咗好多人出嚟嘅，做咗好多唔同行星，做咗好多亞當夏娃出嚟，亞當夏娃。點解我哋有頭髮，啲外星人冇頭髮嘅咧？大家都有眼耳口鼻，兩隻手兩隻腳。咁樣講啦，即係講笑咁講，當古仔聽好啦。因為某啲行星嗰個水凼
仲未平靜，神就開始做外星人，咁啊就唔留意自己有冇頭髮，就係咁。咁所以做啲冇頭髮嘅光頭嘅咁而且睇自己嘅樣睇得唔清楚，就做到啲眼大大嘴細細咁。咁啊有啲好似即係我哋地球上做嘅亞多夏娃，因為嗰個水凼嗰個水凼嗰啲湖水平靜咗，哇！神照佢，咦？乜自己咁靚仔㗎咁所以佢就做咗啲靚仔嘅亞多夏娃出嚟啦，咁啊就好似我哋咁樣啦，咁啊即係講笑咁講啦就大家當古仔聽好啦咁所以咧，神照住佢嘅肖像，佢自己嘅肖像做咗好多亞當夏娃，有啲就眼大大、嘴細細、鼻哥細細，有啲就好似我哋咁，有啲調翻轉眼都唔係好大啫，不過都係光頭嘅有啲係金頭髮嘅就係咁樣。總之就係點解金頭髮？因為嗰個水凼個反光有啲金地色，佢就以為自己係金頭髮，咁做啲金地色噶啦，咁樣就係咁樣，即係咁樣啦咁樣講笑咁講。咁就做咗好多即係宇宙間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兩隻手、兩隻腳、眼耳口鼻嘅人出嚟我哋叫做外星人啦。其實大家都算係人即係神根據自己肖像所做出嚟嘅人類嘅種嘅種族嚟嘅，都屬於都應該係歸納喺人類嗰個大嘅 category 裏邊嘅咁大嘅範圍裏邊嘅。我哋只係地球上地面嘅人啫，我哋叫地面人添，我都唔喺呢個地講地球人，我哋都未合格啊，因為地底住嗰啲從來過我哋就係咁。咁至於啲墮落天使嗰啲咩，即係叛逆天使咁見到哇，即係留意叛逆天使又唔同墮落天使嘅喎。叛逆天使係唔妥耶穌，跟隨大天使走咗出去做咗魔鬼嘅，做咗魔鬼撒旦。而墮落天使咧係嗰啲未走嘅天使，小部分未走嘅天使，見到神做出嚟嘅女人，哇，好靚女喎，好靚喎，受唔住嗰啲靚女嘅誘惑就走去同佢哋即係一齊啦生咗即係總之就攞咗地球啲人類啦，人類嘅靚女做老婆，生咗啲巨人出嚟嘅就係咁樣。呢啲係另一樣嘢，同神魔冇乜關係。呢啲墮落天使咧，神係唔要嘅，又係一個就係叛逆天使，就做咗魔鬼撒旦，神魔就係同佢兩個打嘅，喺度打。墮落天使咧，佢就冇打神嘅，佢避開逃避嘅，即係逃避神嘅懲罰嘅，因為佢受唔住引誘啊嘛，自己定力唔夠，見到下邊有靚女，攞咗翻嚟先做老婆，咁就係咁樣。咁所以墮落天使咧。就係神都會追殺佢哋，神都會要消滅佢哋嘅，就好得意。神又係抌佢落火度燒，所以墮落天使最終咧都會去咗永恆火嗰度咧，同啲魔鬼撒旦一齊被 BBQ 嘅。咁所以魔鬼撒旦嗰邊嗰啲天使，即係嗰啲即係魔鬼撒旦嘅數量咧，應該係多過1/3噶啦，最終都係，因為叛逆天使再加墮落天使啊嘛，咁就係咁數量應該多過1/3嘅。咁有冇一半咧？就應該冇。咁即係話晒墮落天使，又唔係即係個天使都墮落噶嘛？咁係少數嚟，即係少部分墮落噶咋就係咁樣。咁神魔就係咁樣，即係開始咗，即係特別係魔鬼啦開始咗就係神再創造啲即係亞當夏娃嘅時候，啲魔鬼就係一個引誘個夏娃，教佢食蛇果食禁果跟住俾引誘佢哋咁，同埋同佢製造仇恨。咁如是者就已經不經不覺又行咗好多唔知幾多億年咯咁而家成個宇宙咧就充滿咗正邪之分啦咁喺我哋地球好明顯啦，已經淨係地球人自己本身已經有正邪兩派啦有正邪兩派，有 follow 神嘅，跟隨神行嘅人，有去拜魔鬼，跟隨魔鬼行嘅人，有反對神嘅人。淨係呢兩派而喺地球上已經足夠打好多場大戰啦咁留意喺地球已經可以打好多場大戰，喺宇宙上面嗰啲
即係有正派嘅外星人，有邪派嘅，即係魔派嘅外星人，一樣打㗎咋嚇？喺宇宙上面一樣有好多叫星球大戰宇宙大戰喺度打緊㗎咋？嗰啲同我之前講嘅宇宙大 picture 留意係冇關係嘅，咁啊就唔好即係撈亂嚟睇嚇，撈亂嚟聽。今次呢集講嘅，我講古仔嘅啫嚇，大家唔好咁認真啊咁嚇，即係唔好自己嚇親自己啊。咁好咯喎，咁神就照住自己嘅樣就做咗好多人出嚟啦。嗰啲人有啲係即係一生出嚟就好拜神嘅，佢好中意 follow 神嘅。咁呢啲就天生正，即係我哋叫正義，天生神嗰邊嘅嚇。咁天生有愛心神嘅兵神嘅僕人。但有啲咁就受到引誘，咁日日喺度犯罪，咁就留意啦。引誘呢個字好廣泛嘅引誘唔同仇恨喎，仇恨係另一種引誘已經你好人好者都會受到，都會好容易被引誘嘅。但好人好者就唔會點樣有仇恨嘅喎，即係有啲人唔係天生唔記仇你係都俾啲仇恨佢，係都俾啲挫折佢，係都俾啲即係不公平待遇佢。佢轉頭就冇嘢噶咯，I forgive you 咁我原諒咗佢噶咯，係即係好容易交到朋友所以冇乜仇恨咁即係魔鬼吹佢唔脹呢條友，喂大佬，我啱啱先俾完啲挫折你嘅啫咁搵條女翻嚟借低晒你啲錢，使晒你啲錢，搞到你冇晒錢，你唔係好憎條女嘅咩？唉，算吧啦即係咪當前世欠佢個咯咁。咁講完呢句，咁魔鬼就俾佢出到啤啤聲，真係冇理符咁樣嘅喎。但係引誘又唔同喎，我放個靚女喺你旁邊，日放啲靚女喺旁邊，我唔信你唔心動話晒你係男人，就係咁啦即係，所以點解成日話男人個腦生喺 pat 度咧咁生喺邊度咧，就係咁咯，生喺細路嘅小朋友嗰度咧就係咁咯即係。係當冷靜嘅時候，男人嘅腦好有邏輯，好有分析能力。但旁邊放幾個靚女，總有一個搞到你心跳搏咁跳嘅，心跳加快嘅，咁就大件事啦。本來個腦喺頭上邊嘅，跌咗去細佬度就係咁。咁即係呢啲咪叫引誘。所以魔鬼發覺原來用引誘好過用仇恨嘅股市大跌。引咩引你入市做水魚咯，引你去趁低吸納做水魚賭場買大買細，咪引你去賭嗰種刺激感覺咯不勞而獲嘛。你唔覺意就即係下半世好多餐飯都係賭場贏翻嚟嘅，話唔定係咁嘅好靚仔引有啲中意靚仔嘅女仔，好靚女就引一啲好中意靚女嘅男仔，就係咁，實引到你嘅，放心地球上咁即係好坦白講就算即係啲真人和尚神父牧師佢哋都好中意錢。點解咁講咧？大家留意下，上一任教宗本篤16世，佢好中意 LV， 佢好中意名牌噶教宗上一代嗰個都係咁受物質嘅引誘，名牌嘅引誘。係今即係現任呢位教宗咧就比較好啲就比較腳踏實地就比較好啲。佢唔中意名牌，佢中意祈禱嘅啫，佢中意同神傾偈嘅所以佢能夠與神同行現任教宗叫方濟各大家唔記得佢嘅名佢屬於係耶穌會噶佢耶穌會啲傳教士啲隱修士咁樣係比較係傳統嘅天主教徒係中意 follow 神嘅就係比較刻苦耐勞嘅，比較係即係中意即係唔中意奢華嘅中意腳踏實地務實好多嘅。留意啦咁喺地球上99.999%嘅人類冇一個唔中意錢，冇一個唔中意黃金
咁個個都為錢搏命，為錢掹波，淨係爆料谷裏邊啲 member 呢2600幾人我唔相信你哋唔中意錢啦，係啊，咁就係咁簡單，淨係魔鬼用啲公仔紙擺出嚟，呢啲人就因為咁就啲地球人就因為錢幣係公仔紙啲錢而成即係而 form 咗一個啲造成一個另類嘅嗰個叫做秩序。而呢個秩序同神所創造大自然嗰個法則、宇宙嗰個法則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冇關係嘅咁呢個係魔鬼嘅法則、魔鬼嘅秩序。但係啲人又巴啲人又即係因為咁留意啦成個地球因為有錢嘅緣故有呢個元素嘅緣故，啲人又住得即係生活得相安無事，大家為錢而奔波，為錢而付出努力。咁即係喺 YouTube 好，喺網上好多人都有，即係都有啲有志嘅，即係有見識嘅人啦，有啲有遠見嘅人都成日話人類係金錢嘅奴隸就係咁解啦。魔鬼咪咁樣奴役人咯。神留意佢做咗亞當夏娃佢生咗兩個仔，佢哋後尾生兩個仔，一個神好中意嘅，一個就神唔係好中意嘅。咁中意嗰個即係神中意嗰個就俾咗另一個叫做嗰個人殺咗，即係另一個佢兄弟殺咗。咁所以而家我哋人類咧就係即係嗰個人嘅後代嚟噶啦，即係嗰個即係神唔係好中意嘅咁所以佢就有原罪。That's right。咁我哋人個出世就有原罪嘅，所以人之初性本惡。咁有原罪咯，咁我哋咪要贖罪咯。咁要贖罪咪點咁咪要去念經啦咁要跟隨神嘅道路，要聽神嘅指引總之要聽神嘅總之就係要跟隨上帝啦留意喺呢度我講一講，我唔係傳教我淨係講古仔神魔咋。咁魔鬼梗係喺旁邊加鹽加醋，加多啲引誘啦。哇，好簡單，個宇宙星好靚淨係 NASA 都受唔住引誘放個太空望遠鏡上去，望遠啲望真啲，望多啲。係如果唔係點知道原來宇宙大爆炸都130幾億年咁樣就係咁解啫嘛。呢啲如果唔受到引誘又唔知道原來神已經130幾億歲啦，就係咁解咯一樣道理。咁即係魔鬼就係咁去引誘我哋人類咁唔係淨係地球人噶其他外星人都受人都被引誘噶，受唔住引誘嘅咪做咗壞外星人咯咁同啲好嘅外星人又打咯。咁好嘅外星人咪保護住呢個人類咯。咁就喺度保護緊我哋人類咁等我哋人類自己決定最終係做好人啦定做壞人啦咁而家地球上嘅人已經好明顯共匪中共國嗰裏邊嗰啲全部壞人嚟嘅IS 嗰啲係又係壞人嚟嘅嗰啲即係魔教嘅壞人。咁好，大家都我呢度就係 apply 做我哋嘅香港大壁牆部分世界大壁牆同日後嘅宇宙大壁牆啦呢啲就係派我啲大壁牆來啦，係咪我寫大壁牆來噶啦。咁喺地球嗰啲好人噶嘛，咁好人要懟冧嗰啲壞人噶嘛講得好聽叫捉晒佢，實際上就係殺晒佢，就咁解殺晒啲壞人，咪做啲好人咯呢啲就係好簡單嘅邏輯。我留意咁又犯咗，咁又中咗魔鬼嘅詭計神定立咗十誡唔可以殺人噶嘛，咁然之後殺壞人所以呢個係人嘅矛盾嚟噶咁所以點解好多時會社嘅國家嗰啲會社嘅國家嗰啲士兵往往成日都係 in the name of God 我懟冧佢咁樣以神嘅名義我懟冧即係嗰啲魔教就係咁解。因為其實如果大家平心去諗魔嗰啲即係魔鬼撒旦係神逼出嚟噶嘛，關我哋鬼事
嗰啲人咁最後啲人係即係最後地球人係揀係有自由意志噶嘛，係揀跟隨神道啊，定肯跟行魔道？咁佢要行魔道，咪留翻俾神去滅佢咯。最後神都會抌佢 BBQ 噶，抌佢落嗰個永恆嘅火度燒嗰啲壞人噶、衰人噶、魔入咗魔嘅嗰啲壞人噶嚇，就係咁咯。但係點解我哋好嗰邊嘅人要走去對付啲壞嘅人咧？就因為我哋頂唔順佢哋嗰啲。唉，你大家都明㗎啦，見啲共匪日日喺度搞香港，哇，搞到你都懵啊！你好地地嘅生活，本來你可以放工同屋企人即係睇下戲食下飯睇下去海邊望下日落咁睇下啲海浪聲舒舒服服。點知係要共匪係要放個糧冊落嚟，係啊，同你搞破壞，同你搞對抗，總之就要激嬲你，係要激你激你啲好人就係咁解啫嘛。脾氣好嘅唔係由佢話知佢即係忍耐力冇咁好嘅，脾氣冇咁好嘅，哇！真係想買起呢個糧冊，送粒子彈俾佢嘆噶嘛，就係咁解。一嘢巴咗佢咪唔使煩咯，又可以平靜，又可以安靜啦。但唔好忘記巴佢嗰條友隨時俾人捉噶，咁啊又要坐監又要成咁佢即係以現今嘅法例判佢終身監禁。不過咁到會社上場，隨時放翻佢出嚟嘅，就係咁樣佢為人滅魔嘛為人即係嗰啲叫咩為正義為神去滅咗個魔嘛。咁佢仲在生嘅嗰個人嗰個好人仲在生嘅，咁梗係要放佢出嚟，等佢享受自由嘅世界，吸收自由嘅空氣啦。咁你人嘅角度啦，呢係人嘅角度。至於神到時會唔會罰佢咧？定話thank you佢幫佢滅咗嗰個糧冊咧，個魔咧咁小魔頭咧，咁留翻神去決定啦咁就係咁樣。但係啲魔又好得意喎，哇！既然係咁放引誘出嚟，引誘啲人類去犯罪總之人咧受唔住引誘就係叫犯罪噶啦。無論你係貪錢又好，貪嘢食又好，貪美食也好即係貪物質新電腦好正新嘅 iPhone 好正怎樣都好，呢啲全部都係引誘。魔鬼就希望盡量將人喺世上所活嘅時間加多啲罪俾佢，等佢死後耶穌要審判人類嘅時候你好多罪劈你落永恆嘅火焰度燒先，咁魔鬼咪又多咗啲魔兵咯。佢係想咁嘅啫，魔鬼就係至於神當然知道想做乜啦。咁只要我哋點去即係受引誘嘅時候，大鑊，唯有點懺悔咯。所以神係俾咗一個絕招我哋就係當神魔去對付魔同神喺度對抗嘅時候，引誘啲人去犯罪嘅時候，人一個唔覺意，哎呀犯咗罪添，咁咪喺度懺悔咯，求神寬恕咯，就係咁。咁神係好大方嘅，我講我自己啲魔鬼就會，哇！明明我等咗1萬個引誘俾佢噶，佢點都中翻9000幾個不過咁佢懺悔咗，個9000幾個引誘嗰啲罪跌晒落地下，咁魔又當堂追到啤啤聲，咁又再由頭引誘過佢所以即係點解人喺臨死前即係真心嘅懺悔係會得到神嘅原諒，得到神嘅寬恕，咁耶穌都會寬恕佢嘅咁就得噶啦。咁咪點咪上天堂咁好咯。大家而家即係我又再強調我唔係傳教我唔係傳教，我講古仔嘅咋即係你信唔信？其實我都唔想你信嘅，我都唔係想你信，我想聽古仔嘅啫咁好咯，上天堂天堂有永恆嘅水啦嘅生命之水啦有好多嘢，有葡萄酒飲，有生果食，有好多靚女即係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好少。其實天堂好少靚女多靚女喺地獄嗰邊嘅。好啦，大家睇聖經有記載噶，聖經有記載天使們啦即係
啲上咗天堂嘅靈魂啦，天使啦，即係好嘅靈魂啦咁啊，行喺度向住寶座跪拜，咁啊寶座上面坐住嗰個就係耶穌咁啊天父就係耶穌係天父嘅代表咁啊坐度我哋去跪拜佢嘅。咁留意啦，天堂唔需要你日日無事，即係唔需要你無時無刻每分每秒不停咁跪拜耶穌拜啊，將榮耀歸於耶穌，將榮耀歸於寶座上嘅聖子咁樣，不停咁拜。哇！呢個動作都好，即係都好攰啫嘛。咁唔會咁樣噶咁啊點啊？咁都要揾人守住天堂嘅門口，唔好俾啲唔應該入天堂嘅嗰啲即係罪人啦咁啊入唔應該俾佢入，需要擋佢走嘅，要守住天堂嘅門口啦，同埋咁要準備啲神兵啦同啲魔兵打仗噶嘛，所以呢啲已經係日後嘅事咁啊，所以話因為耶穌大審判，其實係揾翻啲即係揾啲係佢嘅收翻即係好嘅靈魂就喺度幫耶穌幫天父去做事，話晒都有相當數量嘅叛逆天使或者係呢啲叫做墮落天使已經背棄咗神啦嘛，都要揾啲翻啲靈魂去補充翻嗰啲空缺噶嘛咁唔係淨係我哋地球，唔係淨係我哋呢個宇宙嘅空間，因為其他空間都有好多空缺噶嘛，要填補空位嘅仲要守住個天堂門口添咧就係咁。咁留意聖經都有講過咁守住天堂門口嗰個叫 Peter 聖 Peter， 咁佢一個人守門口就話啫，但係佢都要幫手噶嘛咁都要幫手維持秩序噶嘛，就係咁樣即係總之就上到天堂之後，嗰啲好嘅靈魂，你放心啦總有嘢你做嘅，唔會淨係喺度跪拜又跪拜咁唔會咁悶你悶親你嘅，唔會嘅咁就係咁樣。咁頭先我講咗啦咁到宇宙熄晒燈啦，咁宇宙黑掹掹咯，就會係神同魔打最後一場大戰。咁你哋話邊邊打贏因為最終贏嗰個一定係神嗰邊嘅，因為佢只要一出手，所有叛逆天使嗰啲咁全部都冇得鬥噶啦，冇得打嘅佢一出手就贏硬噶啦，就係咁解。咁既然神最後一出手嘅話，咁贏硬啦，咁贏晒啦，咁個宇宙熄咗燈啦，咁點咪終結咯落幕啦散場啦，就係咁咯。咁至於個宇宙係咪翻去最原先嗰點神嘅開始嗰點咧，定係點樣咧？呢個已經係之後嘅事咁同我哋無關嘅冇乜關係嘅。咁好咯，咁講到呢度神魔我就講完噶啦。不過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即係有啲叫外傳神魔外傳有啲嘢都叫唔好叫神魔外傳，應該叫地球人外傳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即係好多集之前我寫過有講過定寫過，唔係好似講過，就係話會社咪發明咗一啲長生不老嘅藥嘅，針藥打針嘅，令到我哋我哋細胞嗰個即係 DNA 嘅末端唔會縮短佢就延長翻保持翻個長度。咁另外我哋即係仍然 keep 住係20幾30歲個樣，長生不老噶嘛只要我哋保護住我哋好個身體唔好有啲咩即係唔好自己中毒啦，唔好自己食啲生挨毒死自己啦咁我哋係真係長生不老噶咁樣即係話乜嘢咧？即係話人類即係叫會社嘅會員或者長老們，有部分人咧係可以睇住呢個宇宙嘅終結睇住最後熄燈啦，最尾嗰晚嗰個行星眼燈嗰個太陽都熄埋啦，咁好睇到嘅。跟住神魔大戰佢亦都見到嘅咁至於到時佢係參與神嗰邊定魔嗰邊，咁就自己決定啦。咁我相信冇人會咁笨柒走去做魔兵㗎係嘛既然佢喺宇宙裏邊，佢仍係人嚟嘅咁佢應該真係神嗰邊啦。雖然啲行星就冇晒燈冇晒陽光㗎啦，冇晒光芒㗎啦，但係人類識自己做燈光㗎嘛
啲光管啊、啲燈泡啊、啲 LED 燈啊，嗱，咁人咪到時咪自己做翻個人造太陽供電，俾光明自己咯，就係咁樣。咁呢啲係日後人類嘅科學、人類嘅科技，將會攞嚟抵消翻宇宙，就邁入即係進入黑暗嘅年代。呢個係人類自己做到嘅。咁所以個叛逆大天使佢唔點燈，人類自己咪着燈咯，自己做翻啲燈出嚟咯，做光管、做 LED 燈，係啊，到時自己做翻人造太陽出嚟，維持翻自己嘅人類呢個族系嘅生存永存落去咯。咁呢樣嘢你唔可以怪人類㗎，係怪大魔鬼啦，最大嗰個魔鬼啦，怪佢唔肯點燈，就係咁。嗱，喺呢一方面，魔鬼又俾人類即係 KO 咗一次嘅喎，即係吹佢唔脹，係啊，人類自己做燈，自己做太陽，死未？我唔靠你唔係啊，唔靠宇宙嘅太陽，人類自己可以做太陽，呢個係人類嘅科學做到嘅。咁加埋人類咁已經長生不老啦。咁到時講真到時喺宇宙即係 travel 咁去神嗰邊去尋找神啊嘛。我以前都講過長老們係佢最終目的係尋找個即係造物主創世嘅造物主就揾佢嘅啫嘛。去邊度揾啊？咪宇宙嘅起點嗰度揾咯，就去嗰度揾佢咯。咁嗰度哇，係咪又要130幾億年啊？有咩所謂啫？既然都長生不老嘅咯，咁坐住太空船咪喺度飛過去咯，總之唔係行光速，接近光速啫嘛，咁好高速飛呀飛咁飛埋去咯，咁加埋自己人造嘅太陽，係啊，咁仲使乜擔心啊？到時人類嘅科技已經去到另一個層次、另一個境界，話唔定仲可以同另一個空間即係我哋叫 4 dimension、5 dimension 嗰邊嘅生物溝通添。希望唔係又要打，希望唔使又要打仗啦，就係咁樣。咁講到呢度嗰啲即係叫地球人外傳即係同神魔有少少關係咧嘅啲外傳。咁我又講完咯。咁好啦，呢一 part 就講完噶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咧，就喺 Facebook 發問啦。好咯，今日第2節啦，咁就講靈修咁。既然我之前講咗成40幾分鐘係講神魔又講埋地球人外傳啦，咁大家即係當古仔聽千祈唔好當啲恐怖片唔好當啲嗰啲即係即係希望唔好嚇親大家嘅心靈啦。咁雖然我覺得冇電影嗰啲橋段咁有戲劇性咁起碼都未寫到個劇本出嚟。咁不過應該遲係應該有劇本做噶啦，我相信回社嗰邊應該揾人做嘅劇本。咁但係已經喺我嚟講，已經即係都已經盡咗我能力講俾大家知。但係我唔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哎呀心緒不寧，令個心靈唔不安。我唔想大家唔開，即係唔開心，或者係叫唔定嘅個心靈唔定嘅唔安啊，唔安穩唔安樂啊。所以我就講出叫靈修因為我係天主教徒，咁我靈修咧，咁我就即係我哋教友們啦即係基督宗教嘅教徒靈修都識好識做噶啦。咁去修道院啦神修院啦，咁即係租個房，咁喺度祈禱即係聽神父喺度講古仔即係講道理，就係咁樣。同埋就係即係當然要識電話唔好睇電視，識收音機唔好上網當然亦都唔好聽網台啦，千祈唔好錄咗我啲 MP3 走去聽添千祈唔好做靈修咁點咧？基督宗徒啦基督嘅基督徒基督宗徒，咁我哋做靈修咧，通常我哋係嗰日會守齋嘅守大齋，我哋叫即係天主教叫守大齋，基督教咧叫禁食就係咁樣。咁就係即係下午6點前，太陽落山前，我哋係唔食嘢嘅早餐都唔食嘅早餐晏晝唔食嘅。直至太陽落山後，咁我哋一般嚟講當就以6點為界限啦。6點後咁太陽落山後，我哋就會祈禱先食嗰一餐嘅啫。大人就係咁樣，小朋友咧就係
中午12點前即係早餐唔食中午12點前唔食，12點後即係中午後啦咁啊就叫守小齋咁小朋友嘅即係我哋叫做守小齋，咁啊就同佢哋禁食，咁啊即係12點後食嗰啲三文治啦，可以咁樣噶啦。呢啲係小朋友留意，大人唔得噶，大人要係下晝6點後。咁喺守齋嘅，即係喺嗰個即係守齋，我哋話叫咩？靈修嘅期間，我哋要經常祈禱啦同埋就係平復自己嘅心靈即係感受與神同在與神同行，感受下天使喺旁邊保護我哋我哋會 feel 到噶。咁呢啲係基督徒基督宗徒係會做到嘅嘢。咁如果你咪信，即係你咪信耶穌嘅你咪信天父嘅，你咪基督宗徒嘅，咁你信其他宗教，咁例如係佛教都有自己嘅修行噶都有去念佛經都有去平復自己嗰個思想嗰個心靈噶。咁喺啲佛教徒嚟講，佢哋自己咪念佢哋嘅佛經咯咁啊自己咁喺個即係嗰啲佛廟睇下會唔會即係租間房俾佢啦咁啊咪喺自己裏邊自己念佛啦。咁留意咯，我講咗啲都係有宗教信仰嘅佢有自己嘅方法去靈修去修行去感受與神同行與神同在。咁但係如果冇宗教信仰，但係又想靈修平靜下自己嘅心靈，咁點咧？呢下先至考功夫。因為我哋天主教徒基督教徒嗰啲基督教徒天主教徒總之基督宗徒，我哋有天主經去念噶嘛。咁耶穌教你點樣念經，我哋有噶咁但係你無神論咁我唔會叫你念天主經噶。咁但係你係想平復下自己嘅心靈咁點做咧？你即係去神修院修道院即係租間房咧，多數都唔睬你嘅，因為你唔係教徒，佢唔睬你嘅，佢唔會俾你嘅。even佛廟都係，佢都唔會睬你嘅。咁點算有方法，酒店咯咁當然唔係香港嘅酒店啦，香港酒店即係咁算把啦。喺市區嗱係旺區，租啲外國嘅酒店我話喺山區嘅千祈唔好真係我去大阪住喺心齋橋隔離咁，已經引誘啦，仲做乜鬼靈修啊？一落去就心齋橋咯，哇！一見到隻大蟹喐下就想食蟹壽司咁已經係留意已經唔係靈修噶啦。所以喺外國最好租啲即係近郊區近山景近湖近山嘅嗰啲 resort 啲酒店。咁3日2夜，咁喺嗰度咧就點做法咧？咁喺 hotel 入邊，梗係咁當然唔係叫你睇電視唔好睇電視，唔好上網，電話唔該熄咗佢。咁就係咁樣，咁喺裏邊就係平平靜靜坐喺度打坐冥想眯埋對眼冥想。咁你唔中意打坐得唔得得，我坐喺度雙手放大髀就係咁樣。咁坐翻去半個鐘1個鐘冥想，平復自己嘅心情，咩嘢都唔好諗。咁咧就留意係乜嘢都唔好諗唔好諗股市升定跌咧，咁唔好諗呢啲嘢唔好諗阿仔聽唔聽話咧，咁唔好諗呢啲嘢條女啱唔啱我咧，唔好諗嘢重複唔好諗嘢就坐喺度打坐冥想即係雙腳放地坐喺度雙手放喺2個大髀上面喺度冥想平心靜氣半個鐘1個鐘。感受下神與你同行，與你即係神喺旁邊即係保護住你嘅。咁好啦，你除咗冥想之外，頭先咪話咗你嗰間酒店旁邊咪樹林有山溪有樹林有湖有小橋流水有湖邊哇風景一流嗰度，即係我講都大家都流晒口水正咁樣影相一流留意相機都唔好帶唔係叫你影相叫你靈修咁你就去行下呢啲即係大自然嘅小路咁就有一點我要強調話俾大家知，樹木花草樹木皆有靈
咁啊慢慢嗰度即係平心靜氣，平復自己心情，慢慢去行，欣賞下啲花花草草、樹木啊、風景嘅湖景咁樣，即係幾個小橋嚇嘅橋邊嚇，咁啊喺河邊坐喺度咁啊冥想咯嚇，即係冥想唔一定眯埋眼㗎，你可以擘開隻眼眼放鬆對眼望遠處咁都得㗎，一樣可以嘅，唔一定黑埋眼㗎放鬆對眼望遠處，咁啊放鬆晒個人，咁坐喺度慢慢喺度深呼吸，慢慢喺度呼吸啦，咪叫深呼吸，慢慢喺度呼吸，感受下樹木花草樹木嘅靈氣同你陪伴你，引導你即係進入靈嘅境界，咁啊洗刷你自己嘅心靈減少罪惡感咁啊，同埋即係洗刷你啲罪惡感啊，以前啲唔開心嘅嘢咁啊，慢慢放鬆個人去感受神就喺呢個大自然裏邊與你同在，係啊，咁啊花草樹木皆有靈啊，記住咁啦，冇錢去旅行，冇錢租嗰啲靚靚酒店，點算？冇屋企咯，一個人住就最好噶啦但係話唔係喎，有阿爸阿媽咁啊，有老婆仔女，再唔係同條女同居咁啊，大件事啊！咁啊去郊野公園啦，咁啊當然唔係叫你去郊野公園揾個好晚太陽曬住嗰啲坐喺度曬太陽，咁啊靈修法真係曬到窿啦咁啊揾個樹蔭咁啊有啲凳嘅地方有樹蔭嘅，再唔係水塘邊嗰啲路邊有樹蔭啊坐喺度咯咁啊跟住喺度即係打坐又好，放鬆個心情，放鬆自己坐喺度又好，咁啊感受下與神同行咯，樹木皆有靈啊嘛，所以我成日都話有樹蔭啊，有樹蔭嘅地方啊，係啊，即係唔好，總之唔好坐喺太陽下邊啦，總之就係你幾有靈性啊，坐喺度曬太陽都曬到哇，又興又熱又燶啦即係用乜嘢口乾啊，咁嘢又有引誘咯，嗱一口乾你就飲水噶啦嘛，仲唔係引誘但你又唔可以唔飲水費事中暑咁所以揾啲係有樹蔭嘅地方。咁啊，既然有樹蔭啦，咁啊樹木咁啊花草樹木皆有靈，咁啊有啲涼風吹埋嚟，咁啊感受下個大自然放鬆自己嘅心情，就係咁樣。咁啊，當然唔好開電話啦，記得熄電話話，咁到時係電話引誘 message 入嚟噶嘛，又有 WhatsApp 咁就唔好啦。記得熄咗電話去，就係咁樣。咁你就話，既然你唔係教徒，你係無神論者，你需唔需要守大齋咧？你需唔需要禁食咧？我嘅建議係都禁食大人又係下晝6點後先好食嘢，小朋友細路仔12點後，中午12點後就先好食嘢。點解啊？因為禁食對我哋身體係好噶，耐不耐嘅禁食會令到我哋身體即係唔需要吸收咁多脂肪啦，同埋就係我哋身體會即係會調節翻我哋身體裏邊，因為你係做緊靈修嘅行為，我哋身體會平復我哋身體嘅內臟。唔會咁多，即係唔會分泌咁多刺激嘅荷爾蒙嘅啲即係分泌物出嚟，搞到腸胃唔好。係啊，佢慢慢平復自己，起碼我哋叫做喺做靈修嘅時候，我哋身體嘅內臟都有好處，都會慢慢自我修復一啲傷口，一啲即係以前俾啲炸薯片、炸薯條炸雞髀咁炸嘢搞破壞咗嘅腸胃，慢慢修復翻。有啲胃唔舒服嘅即係保持禁食你個胃病都慢慢會好嘅就係咁樣。小朋友禁食點解禁食完之後佢食嘢？你就梗係唔係俾個漢堡包佢啦，唔係俾個炸雞俾佢食啦，俾個雪梨俾隻香蕉俾個蘋果俾水果去食。咁好啦，小朋友要做咗禁食，即係我哋叫守小齋啦天主教叫做守小齋。小朋友禁食，佢就慢慢練習到之後咧，佢身體就有一個自我嗰個叫做修復嘅一個機能就會 activate 咗佢嘅。以後自我保護身體嘅內臟，同埋因為佢食水果食多咗，人都 smart 啲，人都精靈啲，同埋讀書都叻啲噶，增加唔好食咁多油膩嘢。小朋友諗嘢會醒目啲噶，諗思考會敏捷一啲噶。小朋友都得咯。大人點解唔得咧？所以大人6點後咪食翻啲水果類咯，唔好食咁多肉類咯，唔好食咁多炸嘢咯。咁食即係多食水果類。
自然你嘅身體都會修復翻好嗱，咁啊自然你嘅人思考都敏捷咗，係啊，咁把口都靈活咗，即係講得好聽啲，氹女啊！把口都朗啲啦，朗過油啦，就係咁樣啫嘛嚇。咁啊啲即係父母咪同啲仔女一齊做靈修咯嚇。咁啊有即係信上帝嘅，咁啊你咪去神修院咯。話唔得閒神修院喎，咩叫唔得閒啫嚇？租個神燈要幾多錢啊嚇？咁租間房咁同修道院啊，即係去教堂嗰度問一問佢哋填張 form 嚇，睇邊即係咁咪得啦嚇。但係你話唔想去住神修院喎嚇，咁啊唔想住修道院喎咁咪中麥理浩夫人度假村得㗎，麥理浩夫人度假村都可以俾你做靈修㗎，咁又唔係貴，咁啊我留意喎，做靈修唔需要一大班人嘅，唔需要約埋哇，即係十零廿個朋友一齊做靈修，到嗰陣時就變咗七嘴八舌，已經唔係靈修啦嚇，即係又講下呢樣講下嗰樣，講下讀唔讀書叻唔叻啊咁嚇咁嘅嘢。咁啊，唔係咁失去咗靈修嘅意義噶啦。靈修係要自己嘅修行，人越少越好啊！記住，人越少越好。咁啊，咁你係如果你屋企有父母嘅，咪同爸爸媽媽講聲啊！我今日靈修啊，所以你我喺間房度閂埋房門，自己又喺度祈禱咯嚇，睇聖經咯嚇。咁啊，你祈禱你唔會祈禱成日噶嘛，其餘時間咪睇聖經咯嚇。咁啊睇乜嘢啊？咁啊。你可以睇下創世記，又可以睇下即係出埃及記，又可以睇下咁啊詩篇，又可以睇下啟示錄，又可以睇下即係約翰咁啊，即係嗰啲咩嗰啲福音書嚇，四福音係啊，舊約新約都可以睇。咁啊中意睇邊段，揭開睇到嗰邊隨緣，一揭開就睇嚇，咁啊就係咁樣。咁啊可能就因為咁樣又感受到，咦神真係俾啲暗示你嘅喎嚇。嗱留意啊！重複啊！我唔係傳教啊嚇，大家唔好誤會啊！因為如果你冇宗教信仰，咁你如果睇聖經嘅話，你會唔明噶嚇。咁啊，你睇明最好。咁啊，如果好啦，喺呢度做靈修嘅過程嚇，你冇信仰嘅，咁你做靈修嘅過程裏邊，你感受到啊，真係與神同行，與神同在，有感而發，啊諗住入教啦，去信教啦，去領洗啦，記得，唔好話阿神仙叫你去啊，千祈唔好咁講啊嚇！神仙從來唔傳教嚇，神仙唔係傳道人，神仙唔係傳教士，神仙唔傳教噶，所以我成日都話我唔係傳教啊嚇，就係咁解。你記得同耶穌講嚇，到時見到耶穌同耶穌講，係耶穌感召你去信教噶咋，唔關我事啊，我噏噶咋我嚇，咁就係咁樣。咁啊，即係嚇，如果你有心有所感嚇，咁啊，即係好想去信教，咁去領洗。記得第日同耶穌講翻，係耶穌叫你去啊，係咁受耶穌嘅感召啊，唔關我神仙事，有千祈唔好拉我落水啊！記住啊，咁我都係講，我不是傳教啊，記得呢句啊。咁啊，所以大家喺做靈修嘅過程，咁啊日子有功，做嘅次數越多，你個靈魂，你個靈魂啦嚇，就更加我哋叫越乾淨嚇，越更加容易感受到神嘅存在嚇，咁啊即係感受到大自然嘅平和嗱。你唔信教，我就唔好話神嘅存在；你係無神論者，我就會話大自然嘅平和、大自然嘅寧靜，花草樹木皆有靈，佢哋同你嚇，即係帶出咗你嘅靈、你嘅平靜心境嘅平和，洗刷你嘅靈魂嚇，咁啊減少你嘅罪惡，就係咁樣。你嘅罪惡感啊，犯罪感啊，咁啊起碼令到靈修完人都醒目啲啊，即係人係啊，人會舒暢一啲噶嚇，即係 feel 到啲壓力係減輕咗噶，即係特別係生活嘅壓力壓力少咗喎咁樣嚇。咁啊之前聽我講神魔嗰啲，哇好驚好驚，咁啊做完靈修之後，咦唔驚咯喎，心境平復咗咯喎，咁啊好開心即係感受到好似神喺度陪住你，就算你唔信上帝啊，都感覺到呢個大自然嘅靈魂咁啊萬物皆有靈啊嘛，喺度陪伴你，喺度守護住你，咁啊心境都平和好多，都開朗，人都開朗啦，唔好成日蒙住隻眼咁啊，即係窿口窿面都唔會啦。人嘅樣相由心生啊，記住你嘅相都平和咗好多，磁場和咗好多，咁即係點啊？即係朋友又多咗咯，
咁即係咁啊想同你傾偈嘅人，想揾你訴心聲嘅人，不論男女老少又多咗咯。特別啲女嘅，如果你男仔嘅話，哇正啊，又有女埋嚟同我講心事嘅。調翻轉，如果你係女嘅話，啲仔咪走嚟同你想同你傾心事咯，一樣道理啫嘛。人即係異性，往往都係想同對方傾心事嘅啫嘛。係啊，咁傾完心事做乜啦？咪做朋友咯，咁啊做下咪咗好朋友咯。咁啊如果係未結婚嘅，咪做埋夫妻咯。就係咁，或者做知己都得㗎，唔一定夫妻嘅，就睇你自己嘅緣分啦。就係咁。嗱，靈修呢一 part 咧，我諗先，有冇講漏咧？係啦，咁啊講翻先，市面上有啲收1000幾百收幾千蚊咁啊，真係嗰啲叫咩嗰啲叫咩靈性修行班啊，靈性咁啊，你錢多俾人賺，我冇意見。不過咁樣講法。做靈修千萬唔好聽嗰啲輕音樂啊，咁啊播住輕音樂等你放鬆乜，呢啲唔係靈修啊，記住啊，靈修係熄電視、熄手機熄晒 MP3， 係啊，唔可以即係同外界係要隔絕噶，係要同靈魂，係同大自然同靈魂同大自然一個係靈性上嘅溝通嚟噶。如果你有啲咩出邊有啲咩即係靈修學會咁啊，即係咁啊養靈學會咁啊，養靈嘅咩靈魂修養咁收你幾千蚊好，1000幾百好因為敲個銅鑼檔咁樣，唔係啊，千祈唔好啊，嗰啲唔係靈修啊，不過你錢都俾人賺，我唔理你，但係嗰啲唔係靈修嗰啲即係。例如即係好似印度嘅瑜伽都唔係靈修嚟噶嗰啲我喺我眼中就叫做即係拗柴啊，將啲腳擺喺頸後邊就唔係拗柴咁啊。所以靈修係唔需要聽輕音樂噶，千祈唔好咁做啊！諗住開住輕音樂聽下先咁，失去咗靈修嘅意義噶啦靈修係你嘅靈魂嘅修行嘅修養，係佢講即係講再實際啲就係。去修復你嘅靈魂即係佢去修理好你嘅靈魂即係修理同埋即係養好你嘅靈魂就係咁樣啊，同聽輕音樂冇關係啊！我聽輕音樂好放鬆喎，咁呢個唔係靈修呢個係放鬆咋靈修係要咩啊？頭先講冥想乜嘢都唔好諗就係放鬆你嘅人乜都唔好諗連咩嘢都唔好聽。如果你咁我坐喺樹蔭下邊有雀仔叫咁雀仔叫係大自然嘅聲音，唔係輕音樂。咁但係我坐喺樹蔭下邊咁對面條馬路嘅車飛過，佢路經嘅啫佢路過嘅啫，佢唔喺度，佢唔係停喺個車喺你面前喺度砰砰砰打一啖油佢唔係咁樣。所以嗰啲係有去過就係咁樣啦。咁記住。所以點解我話做靈修最好係咩咧？喺神修院修道院裏邊，又或者你出去外國book個 hotel 3日2夜，再唔係4日3夜咯哇！環境咁鬼靚，住多晚都抵啦咁就係咁啫嘛。咁你話即係同你個女朋友男朋友去嘅，咁我同佢一齊兩個一齊靈修咯。但靈修還靈修唔係靈修完之後就大家打車輪，唔係千祈冇即係兩樣嘢嚟噶。因為而家係打車輪，即係已經引誘啦，因為受唔住誘惑啦，係各有各靈修各自喺度修行咋咁即係坐喺隔離，你坐喺隔離咁解嘅咋唔係話收到咁上下打車輪先咁，唔係咁千祈即係摸到即係諗埋其他無謂嘢諗埋其他啲鹹濕嘢，千祈唔好因為靈修其中一樣就係你乜嘢都冇諗咁如果係教徒嘅，咪睇聖經咯咁咪念經咯咁就係咁樣。咁念天主經咯。咁如果你係佛教徒嘅，咪念啲佛經咯，就係咁。咁記得即係如果係父母即係如果係喺屋企做靈修嘅，咁同父母講聲如果係自己同父母一齊住叫佢唔好 disturb 你，有飯都唔好叫你食記得係下晝6點後有冇阿爸阿媽煮咗你飯咁阿仔食飯咁咪講咗唔食噶啦，下晝6點後記得即係唔好即係阿爸阿媽叫你食好有飯食到豬咁，千祈唔好咁話肚餓點飲水咯，靈修係可以飲水嘅咁
咁身邊帶樽水咯，有幾難啫咁啊！而且飲水對身體又好好嘅，又唔係咩壞事嚇。咁唔飲水飲寶礦力得唔得啊？唔得啊！飲利賓納都唔得啊！飲可樂亦唔得，係飲水清水啊！咁檸水得唔得啊？加片檸檬得水香啲啊！都係嗰句唔得啊！你每日加片檸檬水香啲，好飲啲，唔得啊！飲清水，記住啊！咁啊，飲清水做零收嚇。咁啊，你夠薑啊，飲山溪水啊！旁邊有山溪，飲溪水，你夠膽飲溪水，係唔怕啲阿 B 爸就記得啊！唔好飲其他嘅水，飲其他飲料啊、飲品啊嚇，唔好飲汽水啊，唔好飲果汁啊，飲清水。零收係飲清水嘅啫，知唔知啊？咁我要提大家嘅，同大家講嘅都講差唔多啦嚇。咁1個鐘頭5分鐘錄完咗，咁啊，下次繼續啦。咁大家記得即係今集咧係講古仔嘅啫嚇，咁就唔好咁認真啦，知唔知啊？咁好啦，拜拜。